各位網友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阿明啊！我而家咧就喺北角呢度英皇道嚟嘅，咁啊前邊咧就有間餐廳嘅喎，咁啊而家就去食個下午茶餐啦。嗱，不過呢個咧就係下午茶自助方體嚟嘅喎。嗱，各位個網友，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咧，記得訂閱阿明嘅頻道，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嘅頻道俾你嘅朋友啊！記得撳埋個鈴鐺啊！多謝大家嘅鼓勵同埋支持咯喎。嗱，咁啊呢間叫做萬有啊，咁啊自助方體啊，任飲任食啊。嗱，其實咧就價錢非常抵玩嘅喎。嗱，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咁啊就話午餐12點半到2點鐘就40蚊，任飲任食。然之後跟住2點鐘之後嗱咁下午茶仲平30蚊嘅啫，咁嘅價錢仲平過2餸飯喎。嗱，咁就入去啦。嗱，咁入去食啲嘢先啦。咁呢度咧就要俾咗錢先嘅。咁我而家咧就係2點鐘多少少，2點08分到啦。嗱，咁30蚊嘅啫喎，真係抵到爛嘅咯喎。嗱，咁打咗張飛咧，有埋時間噶啦。嗱，咁俾你任食咧就係1個鐘頭1小時噶。嗱，咁佢咧就會俾一套餐具俾你噶啦。咁紙杯紙碟同埋有個咧膠碗咁樣嘅，收你就可以去攞嘢食噶喎。嗱，咁任你食就唔會限制噶啦。嗱，咁就行1個鐘頭咯。好啦，行埋去咧就係攞嘢食啦。咁呢度咧就有9格嘅喎，咁有9樣餸啊。嗱，咁任你攞任你食噶啦。嗱，不過而家下午茶時段啊嘛。嗱，咁人哋午飯時段食完啦，多數咧都係食剩噶啦。咁都唔緊要，咁佢會咧就加上去，會侵上去嘅喎。嗱，咁有白飯。嗱，咁呢度咧就有粥噶咯喎。呢啲咧呢個咧就係皮蛋瘦肉粥啦。嗱，再埋邊咧嗱，咁有個係例湯嘅喎，是日例湯。嗱，咁呢個皮蛋瘦肉粥睇落都唔錯嘅咯喎。有飲品啦，有糖水啦，咁你係檸檬茶啊，咁奶茶啊，咁仲有牛奶，呢度就任你沖任你斟啦。可惜咧就而家暫時未有咖啡啫。嗱，個碟我就攞咗啲咧炒米粉啦，咁仲有魚香茄子啊、番茄炒蛋啊，有啲菜啦，同埋咕嚕肉喎。嗱，咁30蚊，咁多嘢食，你仲想點啊？嗱，唔單止啊，嗱，咁大家睇咩都我啦，斟咗啲杯牛奶嘅。仲有碗粥噶，皮蛋瘦肉粥啊！好，試下啲炒米粉先。嗱，咁個賣相咧就一般般啦。嗱，咁最緊要食落去好唔好食嘅啫嘛。嗱，咁一食落去就真係對版喎。嗱，基本上嗱，咁而家咧就唔會熱噶啦。嗱，但係咧就係暖暖地，但係咧嗱，咁有道好，嗱，好有鑊氣喎。呢個炒米粉就冇乜料噶啦，咁但係咧炒得非常好喎。咁仲有呢啲咕嚕肉啦，整翻2個咕嚕肉啊，仲有菠蘿啊，同埋咧。嗱，咁啲甜椒加埋就一大碟啊！嗱，一樣咧就好有味道嘅。嗱，咁其實咧我覺得咁佢呢度啲餸啊，你唔好睇佢咧賣相不佳啊！嗱，我食落去嗱咁幾樣嘢啊，其實佢嘅味道咧真係媲美到咧2餸飯啊！咁大家都知啦，咁2餸飯嗰啲廚啊，其實以前都係專業廚師嚟嘅。嗱，咁而家就轉行做2餸飯嘅啫。嗱，當然啲廚藝咧一啲都唔差嘅。咁呢間咧，嗱，咁我覺得咧佢咧就真係媲美到咧啲專業廚師喎。嗱，啲食物咧嗱普通料嚟嘅咋。嗱，咁呢啲番茄炒蛋啊、魚香茄子啊，嗱，咁其實咧就好普通料，但係人哋整得好食啊嘛。嗱，仲要咧呢個下午茶只不過係30蚊嘅啫喎。嗱，咁就冇乜大要求噶啦。嗱，最起碼你可以咧就填飽個肚啦，填飽個肚之餘咧，嗱，咁都滿足你咧口腹之欲嘅喎。嗱，咁仲要咧，我再要重新講多次啊！嗱，咁啲嘢整得真係好食嘅喎。嗱，咁如果咁嘅價錢30蚊嚟講咧，就真係冇得輸啊！仲有杯咧就係牛奶俾你飲。嗱，不過飲下咧，我覺得咧杯牛奶嗰啲味道咧就唔係嗰啲盒裝啊嗰啲鮮牛奶啊，嗱，似咧就係嗰啲奶粉沖出嚟嘅喎。咁都唔出奇啦。咁人哋咧主要其實諗住你咧就斟杯奶茶咧。嗱，咁呢啲牛奶嗱咁加落去啲奶茶度嘅啫嘛。嗱，咁成杯飲晒佢啦，咁跟住咧仲有第二啲嘢食。咁就喺呢碗咧就皮蛋瘦肉粥啦。嗱，咁都幾綿喎。嗱，咁都有啲料喎。嗱，有肉絲啦，咁成條肉條咁滯啦。仲有咧嗱，咁都有2粒咧就話皮蛋咁樣啦。嗱，不啖粥食下先，試下個粥底得唔得啦？咁睇落去咧睇得出咧就應該都得啦。啲粥咁起碼咧就恰到好處啦。嗱，唔會咧就話煮得太過濃。咁同埋爆晒花噶咯喎。呢碗粥嘅粥底非常之軟綿啊。咁我上次咪試過咧去間粥鋪嗰度咧，嗱咁食過嘢嘅。嗱，如果比較起上嚟咧，呢碗任食自助餐嘅粥咧，嗱咁仲好味過咧。嗱，嗰啲咧咩叫做生棍粥啊？你話諷唔諷刺啊？頭先介紹嗰啲餸對我嚟講係第一輪嘅啫喎。咁而家行去第2輪啦。嗱，咁睇下有啲咩食啦。咁呢個咧是日例湯，睇下係啲咩例湯啦。
呢一兜係青紅蘿蔔雞腳豬骨湯嚟嘅。最失敗呢就係呢樣啦，咁啊個咖啡機啊未用得啊，咁啊真係咧冇咖啡沖啊，唯有咧飲第啲嘢啦，有熱奶茶啦，你中意飲奶茶就啱晒啦，仲有咧就檸檬茶喎。嗱，奶茶我就麻麻地嘅啫，嗱咁啊整2片咧檸檬咧沖杯檸檬茶啦，真係抵食啊，30蚊。嗱咁啊你如果啊去麥當勞啊嗌杯檸檬茶係咪10幾蚊啊？都要10蚊8蚊係嘛？仲有兜沙律喎，頭先咧就係好大兜嘅，嗱即刻俾人瘋搶晒啦。都好彩仲有啲正，咁啊呢個呢，我當我第2輪嘅餐嚟噶咯喎，有兜沙律啦，咁啊仲有呢個呢就係青紅蘿蔔，嗱咁啊豬骨雞腳湯，咁加上呢一杯啊熱檸茶，嗱 OK 喎，料就相當豐富啦，嗱咁啊好多嚿青蘿蔔同埋紅蘿蔔，仲有件嘅雞腳啊，仲有啲呢豬骨啦，嗱咁啊啲湯呢，嗱咁啊睇下啲湯呢就係味道得唔得啦。嗱，試下個呢就係紅蘿蔔先啦，嗱就係入口即化喎，我相信咧佢煲咗好耐噶啦。嗱，咁啊繼續咧就試嚿青蘿蔔啦，青蘿蔔就冇紅蘿蔔咁腍，但係咧一樣咧都係接近入口即化噶咯喎。碗湯合格以上啦，碗例湯又試飲完啦，咁啊跟手咧就嘆翻杯咧就係檸檬茶。嗱咁啊食埋兜沙律啦，嗱咁啊其實啊有啲茶餐廳啊咁啊一杯檸檬茶加兜沙律咧。嗱，隨時咧就係一樣係收你30蚊或者以上添嘅喎。嗱，咁我頭先就已經咧食多咗咧好多嘢噶啦。嗱，咁啊仲係喺度咧食兜沙律，你話係咪抵唔抵啊？當然啦，咁啊如果你要食得再豐富啲咧，最好咧都係嗱咁啊午市嚟啊，12點半搭到正嚟最好啦。嗱，啲餸啲飯啲菜全部新鮮滾熱辣噶嘛。嗱，應該咧就係俾我而家嚟呢度咧食個30蚊嘅下午茶餐咧。嗱，種類多啲，同埋份量咧都會多啲。嗱，咁啊任食1個鐘頭喎。如果你係大胃王嘅話咧，嗱你啊開心死啦。嗱，咁啊任你食都得啊，任你飲都得啦。嗱，仲要提埋你一樣嘢。嗱，咁啊佢咧就話下午茶餐係2點鐘開始，我頭先係2點08分嚟嘅。嗱，我見到有啲客啊，咁啊2點半嚟啊。嗱，人哋個侍應啊都勸佢嗱下次嚟啦。咁啊基本上啊到2點半啲嘢咧俾人立晒咁滯噶啦，冇乜嘢好食噶咯噃。就先食下午茶餐，嗱準時嚟，早啲嚟啦。第2輪又食完啦，其實已經好飽噶啦，咁啊唔諗住食嘢啦，咁啊出嚟八卦望下先。有煲纖體糖水喎，今日咧就係黑芝麻糊，日日唔同噶，有陣時綠豆，有陣時係番薯糖水嚟噶。落咗單，人哋咧就話打埋張飛咧有個時間噶啦。14點09分咧話我入場啊，嗱應該咧就係15點09分咧，遲要拍個籮柚走人啦。不過而家只不過咧2點45分，乜鬼嘢都食晒啦。好走人啦！包羅萬有啊，萬有平靚快，任飲任食自助放題，就係呢間餐廳啦。再提一提你，咁啊呢間餐廳係北角英皇道啊483號至到497號東寶大廈地下。另外都再要提一提你啦，咁啊午飯時間係12點半到2點鐘。如果係下午茶呢，就係2點鐘開始，不過呢，最好準時到啦。如果你諗住呢下午茶30蚊平平地嘅話，各位網友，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呢，記得訂閱阿明嘅頻道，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嘅頻道俾你嘅朋友喎。記得呢就撳埋個鈴鐺啊！多謝大家鼓勵同埋支持咯喎。今日係咁先啦，拜拜。